好啦，今日咧又係到我哋每周 review 嘅時間啦。咁咧，我哋咧今日咧就會講下啲市況啦，同埋睇一睇啲圖嘅。咁咧，我哋首先咧就睇一睇呢個即係重要聲明先啦嚇。咁咧之後咧，我哋就會先去睇一啲新聞嘅。嗱，首先咧，我哋就睇一睇啦。特朗普咧呢個禮拜其實冇乜特別新聞嘅。咁咧，特朗普就威脅咧法國葡萄酒咧要徵收100%嘅關稅啊。矛頭直指咧就因為佢法國嗰邊依家咧要徵收3%嘅數字服務稅啊，向英國、美國嘅科技公司，所以咧自己留意下咧，就可能引起咧啲紅酒咧就都會受到影響嘅。其實對我哋就冇乜特別影響，但係咧可能中間咧，馬卡龍咧都會搞一啲報復式嘅措施啦，我哋都唔知道啊。咁咧就，但係咧就，如果佢話收100%嘅關稅，有機會法國嘅紅酒商咧就會揾一啲另外一啲門路咧去出佢哋嘅貨啦。咁有機會好似之前我哋有同學話齋啦，就可能咧就會有平嘅酒飲啦。咁啊，所以咧就留意下，因為其實法國出口去美國嘅紅酒咧都會比較多一啲嘅吓。好啦，去到下一個啦。咁咧講緊咧就係停火協議啦，就本身咧上琴日咧仲有玩一個扭屎忽花嘅遊戲啦，就係伊朗咧無端端咧就講咧話要封咗霍爾木茲海峽喎嚇，咁咧所以咧就搞到咧即係大家咧都驚咧星期一咧個市咧就會震啊，係啦，咁咧所以咧就要留意下，咁咧依家咧其實咧。誒，就喺上晝嘅時候咧，就話副總統曼斯咧就會抵達瑞士咧，同美伊停火咧嘅談判就即將開始嘅。咁啊，即係話琴日嘅嘢咧就報流料啦吓。咁啊，所以咧就暫時咧都唔知道佢哋扭唔知咩屎忽花啦吓，唔知道究竟個談判協議繼續啊，定係點樣啊？吓，咁咧之前咧就講到咧，我記得咧咩核武啊嗰啲嘢咧，伊朗咧係答應停止吓呢啲咁嘅軍事核武咁嘅嘢嘅。咁但係到最後會唔會係咁樣咧？我都唔知道吓。咁啊，所以咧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啦。咁咧好啦，我哋咧就去翻另外一個新聞啦。其實都唔係啲咩新聞啊，不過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咧因為咧講緊咧就特朗普咧就話要俾好多錢，每個嬰兒咧就唔知俾幾多錢去喺佢哋個account 度喺度 growth 啦，唔可以攞出嚟啦。咁咧其實 Robinhood 咧就其中一個受惠者啦，因為大家都應該知道 Robinhood 咧係一個券商嚟嘅。咁咧同富途牛牛差唔多嘅，咁啊，所以咧其實 Robinhood 咧係佢搞個平台咧都好簡單，所以咧令到好多年青人以前係唔買股票嘅咧，都變咗去買股票，所以咧其實咧佢係即係其中一個受惠者啦。咁我哋咧其實咧都可以望一望佢個圖係點樣嘅吓。咁你可以望一望啦吓，咁咧其實佢漲幅咧都幾大噶，咁咧就之前咧其實佢跌咗好多噶啦，咁啊但係咧就之後咧就由4月開始咧就漲翻吓，咁咧就去到108吓，我哋再去望一望個圖先，我俾大家睇一睇下。
咁咧，我哋就可以望到啦。其實咧，就呢隻嘢咧都幾即係幾乞人憎噶。因為點解黑人憎咧？就咩先啊？都哦喺度。咁咧，因為咧，其實咧，佢咧由呢個高位咧去到145.4啦，跌咗差唔多一半啦，去到60幾嘅時候咧，差唔多呢個阻力位啦，就支持位就反彈啦。咁咧，其實大約咧，依家咧就升咗46蚊到啦，都幾多啊，嗰個升幅吓。咁啊，相對嚟講，好啦，咁咧依家咧，其實大約咧，如果我哋睇周線圖嘅時候咧，佢咧應該去到一個阻力位噶啦。咁啊，睇下嗰個阻力位會唔會破到先啦。如果破唔到嘅，其實都有機會再翻落去嘅。咁啊，set 個 alert 先啦。因為咧，如果睇呢啲咧，最好咧就係睇周線圖啦，做一個咩？但係我哋入市咧就要着入細圖咯，係啦。咁咧，所以可以望一望啦。咁我哋周線圖就呢個位啦，周線圖。咁啊，打10808呢個位啦，咁啊 set 埋喺度先。咁咧，即係話咧，佢呢個位其實已經係阻力位，睇下佢會唔會陣間呢度下戳一戳啦，呢度咁樣再上啦。呢個如果係咧，就係做一個 VCP 噶啦。等下先啊，VCP 咁樣。咁啊，我覺得咧，佢應該咧就，如果佢有機會咧，其實最好就係呢個位下嗰度做一個，即係叫做回調啦，然之後再上咧就會比較健康啲啦。OK 吓，咁我哋就積極睇住先啦，好唔好吓？咁好啦，咁啊去到咧就依家咧就喺個嗰個叫做世界盃嘅時間啦，我哋都可以睇下有啲咩受惠嘅股票，因為世界盃嘅時間咧，相對嚟講個市係比較淡靜啲，因為個個即係要通常咧就玩得股票咧都係都有少賭性嘅，咁啊依家有世界盃嘅時候都 shift 咗去世界盃，所以資金流向就會比較少啲。咁啊有啲咩咧？啤酒啦，NKE 啦。Nike 啦，咁啊呢排 Nike 弱咗少少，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反轉啦另外咧就係 KO 啦，泡可樂啊，因為睇波要飲可樂噶嘛，係咪？咁啊，望一望先，都暫時都普普通通啦。最好咧，佢就即係佢呢度咧做個 VCP 啦。如果佢呢度再落少少啦，我哋可以做一個少少嘅短炒啦。得唔得吓？咁啊可以睇一睇住先嘅。咁但係如果有極，即係我哋都係短炒嘅啫吓。call 咧其實如果喺一個跌市嘅情況嚟講咧，如果升市情況嚟講，佢就唔會升得好多。但係跌市咧，佢有機會咧就都跌嘅，但係跌得少啲，因為咧通常咧都係 shift 去一啲，即係如果經濟衰退嘅時候，都會 shift 去一啲防守股比較多一啲。咁啊，KO 其中一隻高息嘅防守股啦，可以留意下啦。咁好啦，咁咧，然之後咧，我哋去到睇一睇我哋下個禮拜，我哋睇下個圖先，下個禮拜個圖點行先吓。好啦，咁咧就呢個，好啦，我哋去翻呢度先，咁我睇翻啦，恒指啦，恒指核突啊個圖吓，核突到爆。
我發覺阿爺係唔想我哋賺錢嘅，所以咧其實就好難玩。咁咧就睇翻周線圖先。周線圖嚟講咧，其實咧似未跌完嘅，差唔多應該去到差唔多，仲爭少少咯吓。咁啊呢個一樣啦，爭少少咯，可能有機會跌到一係咧就期貨嘅23,500，再唔係嘅有機會跌破咗啦咪要23,200正股吓。成股嘅23,200，咁啊睇住呢啲位先啦。其實相對嚟講，佢都正常嘅。嗱，如果你周線圖嚟講咧，你望一望先。其實喺周線圖咧，我哋再睇下我掹我呢啲線先啊。你會見到咧呢度咧做咗一個橫行區啦。咁所以如果咧佢喺呢個位嘅時候咧做一個即係 retest 咧都好正常。呢個位係啦，呢個位都好正常，所以就望住呢個位先啦，暫時吓23,200啦，23,200啊，咁啊，通常都係噶啦，咁咧就如果我自己咧，就會叫大家咧每次都係做呢個沽就着數啲，因為次次咧港股都係要沽嘅，唔係要升嘅，係咯，咁啊睇住呢個位啦，238啦。23、239、240度啦，有機會再跌嘅，呢度都係啦，望望先，大約補呢個裂口啦，243，因為就240咁上下啦，睇住先吓。好啦，我哋睇另外一個啦，我哋睇金先。嗱，金咧嗰個周線圖咧，其實咧就冇乜特別嘅，但係咧其實個日線圖咧跟住我哋呢個下行通道咧，其實都行緊嘅，但係佢就唔肯跌落中線嗰度啊。咁啊，相對嚟講咧，就要知道咧就係暫時咧都係睇跌啦。咁咧我睇個位咧都係一樣啦，4023啦，暫時睇到呢度先啊。有機會4023啦，咁然之後呢個日線嚟噶嘛呢度，咁咧就再睇下邊啊，係咯，都係4023，第一個位係4023啊，咁就第二個位咧已經去到4000噶啦，咁啊相對嚟講呢個金嘅熊市咧，我哋就係估佢着數啲嘅啊，咁啊暫時唔好買住啊。咁我相對嚟講，金都係一個好保值嘅嘢嘅，但係依家唔好買住咯啊。OK 啊，咁就 IXIC 啦，望一望先。IXIC 咧就係一隻納指啦吓，望一望星期嗰個上星期嗰個成交量先。
等一陣啊，睇唔到點解？RXIC 周線嚟嘅呢個日線喺度咧，先喺股票睇到嘅真係。嗯喺股票睇到，唔緊要咯。IXIC 呢度睇唔到啊，咁啊，但係咧，我哋可以望一望嗰個圖先。個圖咧就暫時咧就喺個支持位度啦，但係我相信佢會震下先咯，吓震下先咯。咁啊，周線圖嚟講咧，佢就暫時做咗粒十字星，其實即係冇方向。咁咧日線圖咧，你見到咧就都係橫行緊，同埋做緊個三角啦。咁啊，睇下下個禮拜，即係嚟緊呢個禮拜啦，會唔會爆三角塔爆邊邊啊？呢度呢個，因為呢個咧就係真係有股票嘅，但係我哋即係如果我哋要睇期貨咧，就睇呢個 Q。咁啊，相對嚟講睇到 NQ 佢個成交量咧，星期五就唔係好多嘅，其實最多咧就係呢幾日吓，啱啱去到支持位嘅時候跌到落支持位，然之後彈翻上去嗰下啦。咁之後呢度跌嘅時候都比呢度低嘅。咁啊，暫時睇住先，都係呢度咧有個支持位、阻力位咁啊，留意住啦。阻力位應該都會爆上。我睇下星期一會唔會，即係聽日會唔會一開始就 gap up 咗啦？呢個係啦，咁咧就呢個已經咧補咗裂口，咁啊睇下下個禮拜點行先啦吓，咁就資金跌啦，咁有點咧？有啊，其實都係跌緊嘅。因為暫時講嗰個局勢穩定啦，咁金跌咧就唔係因為有升，係因為嗰個市況嘅問題。咁相對嚟講，如果個美金強嘅時候，咁啊個金啊有機會弱啦，大家相反嘅啫。咁但係如果個經濟差嘅時候，咁我金有機會強，美金都強，因為兩個都係避險嘅資產。咁啊，所以都要留意下，唔好一味依賴住一個叫做 diversion 嘅，即係 comparative 嘅即係一啲 commodity 嘅diversion 嘅策略啦吓，唔好諗住有跌今日一定升，美金跌金就一定升咁樣嘅啊，相對嚟講係好多因素會引起，咁啊，所以咧自己都要留意下啦吓。好啦，我哋咧就睇翻下個禮拜先。下個禮拜好啦，嗱，咁啊，下個禮拜咧，其實咧就五周，咁啊，下個禮拜咧已經去到一個月嘅尾聲噶啦吓。咁咧星期一咧就應該咧就例牌就冇咩
數據出嚟嘅。咁啊，星期二咧就望下先，星期二咧就有一個服務業同埋製造業嘅 PMI 啦。星期三有一個 new home sales 啦，同埋一個原油庫存啊。咁就星期四呢個係星期四嘅應該。星期四咧就有失業救濟金，我記得有一個叫做核心 PCE 啦，8點半。另外咧就 GDP 啦，同埋一個叫 Initial Jobless Claim 嘅。星期五冇乜特別啦，係咁多，即係 PCE 啦、PMI 咁樣啦，咁一啲比較三星嘅數據啦吓。咁啊，另外啦就係一啲財報啦。下星期咧都有啲 earnings 出嘅，最主要咧就係、星期一咧就冇咩特別嘅吓，星期一冇咩特別，係有隻歐多啊咯，叫做即係出名少少咯。星期二咧就有 FedEx 啦吓，咁咧就 FedEx 係咯，咁另外咧就有啲咩 Locus Technology 啊嗰啲咁樣啦吓。等先，咁咧就然之後咧就星期三咧就有 Micron 啊吓，Micron 啊比較重磅嘅，另外 Chips.com 啦吓，咁就 Micron 即係 MU 吓，CCL 啦，CCL 啦，即係一個郵輪股嚟嘅呢只，都冇記錯係啦。咁咧就另外啦就係咧PAYX 啦，PAYX 啦都喺呢度嘅啊。咁啊 Fuel Energy 啦喺呢度啊，星期一嘅，咁就因為啲 energy 股自己都要留意下。Fuel Energy 我哋可以望一望 FRVO，佢唔係一隻好大嘅股票，不過佢都普通啦，所以我喺業績期冇乜大戶入市嘅時候都會冇特別去同大家講呢隻咁嘅股票啊，相對嚟講吓。咁就好啦，咁咧，所以就有啲都要留意下嘅，咁啊，所以就可以睇一睇啦。咁我哋差唔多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啦。咁就記住啦，我哋咧，今個月咧要步步為營，因為咧，世界盃會影響到個市升定跌啦。第二樣嘢就我哋都會逐漸減倉噶啦，開始，因為迎嚟下半年唔知個市係點，我唔會覺得個市會升得好勁咯吓。咁啊，我哋到時再講啦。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嘅朋友，請 like、subscrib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介紹俾你嘅朋友啊。OK，拜拜。